有責任同你講優點噶嘛，係咪？嘉賓所以我諗咗一個啦，就係你個係啊，佢每次因為佢次次計錢啊嘛，咁佢一次斷唔晒嘅，永遠都話你。大家好啊，溫哥華地產經紀 Derek， 健仔係咪？健仔，今日我哋嘅楊導演去東京啊，抌低我哋，咁我要做埋錄嗰個。咦，會得你嘅 ，Hello，又係你啊 ，Sally 姐嚇，係啊，歡迎嚟到睇我哋間屋㗎，個 owner 仲喺入邊 ，OK，哇，今日睇，哇，要上鏡化妝喎，好耐冇見啦，俾啲面你啊嘛，唔好咁講，上次睇你嗰個嘛，今次睇翻我哋嗰個咩 surprise 啊？咩上次我話俾你聽錄嘢㗎？咁我唔知你要做我嘛，係咪？嗱，都係 seller 咗入邊，咁不如我哋睇一睇外面先啦，係啦，介紹下先啦。有咩你半執？Hello。咁啊，呢排忙唔忙啊？3月3月嗰陣時忙唔忙啊？今日係4月7號啊，大家。一直都忙緊啦，你。一直都忙嚇，係咯，我去旅行啫。係你。你介紹下先啦。嗱，咁呢一度咧，大家就係 Mayfair 啦。係。Mayfair 你有冇做過啊？之前？冇。我嗰個係Alexandra。唔好意思啊，淨係對住你，因為因為今日我哋嘅導演去咗日本玩啊。你去玩完之後佢去玩啦，你接到我咧？下一個係你喎。好嗱，咁 Mayfair 嚇2012年起好啊。係嗱，咁我哋一齊睇下個 Mayfair OK 唔係我有個客住喺呢度。Mayfair 好好啊嚇，你有個客住呢度？之前。而家搬咗啦。係搬走咗㗎啦。嗰啲都幾大。點解咁靚？你個客要搬走嘅？佢哋租㗎啫嘛。租嘅。冇錢唔係啊？傻。OK 嗱，呢一度係個 clubhouse。唔好意思，要你開門，等我嚟嚇。你先係客人先啊嘛嚇。好。咁嚟到呢個 clubhouse 咧。係啊。好啊，唔該晒。喂，唔好，千祈唔好，呢啲燈嘅等我自己開啊。咁個 caretaker 咧就喺呢邊嘅，一入 clubhouse 呢邊有個 office，我帶你睇埋個 gym 啊。頭先入邊有一位，冇嚟過呢度。頭先入邊有人做緊運動啊。要喺度就。Hey, Felipe, how are you? Good. Yeah, I'm just doing a quick tour. Okay. Yeah. So hey everyone, this is the super duper awesome caretaker Felipe. Yeah, thanks. Pleasure having him here. Okay, 嗱，咁呢個係個 gym 啦。Okay. Clean and neat. It's really clean and neat. 係喎喂。講中文要罰5蚊嘅喎做。我有個 friend 問我。佢話：我睇到你嘅 video， 係咪真係罰5蚊㗎？咁我哋咧係。你未俾錢喎？我上次有去嗰個，我有去 Victoria Drive 嗰度咧，我有去訪問嗰啲 Victoria Drive 嗰啲街坊係啊，咁我係有派5蚊利是㗎，佢哋每搭完都即係搭咗幾個咋，個個都請我食檸檬啊，酸晒。咁睇翻個，sorry，嗱咁呢度有個 game room 啦，係咪？係啊。其實佢個 amenity 都幾全㗎，我覺得。係啊，咁你要諗下佢係佢係13，好暈添，唔好意思啊，因為我自己錄13年前起過，你諗下。我幫你攞住啊，我 cameraman today。唔好，要錄你㗎嘛，你係我嘅嘉賓我係靠你like 㗎。I am the client representative。係，喂，你幫我揸住先啊，我拎翻個咪出嚟先，咁可以聽到你把聲嘛。係啊。唔使聽我把聲。唔得，要。嗱，好，唔好意思啊，嗱，我哋再介紹翻。Hello。係啦，呢個係我哋 Remax 嘅咩啊 ？Remax 嘅 agent 啊。林小姐。係啊，林小姐你好。林小姐係啦，好。男士記得 subscribe 啦，知唔知啊？我哋呢一個 channel 會有好多女嘅，我哋呢個 channel 會有好多女嘅經紀上嚟㗎。OK 嗱，咁嚟到呢度啦，有篤波啦。OK，我哋上次試過啦，嗰啲 Q 棍係有啲殘嘅，不過好平啫。如果真係要換翻嘅話，但係有得篤波喎，有游泳池喎出邊。
近排咧有一個女嘅篤波好搞笑㗎。有個女仔篤波好搞笑。係啊，即係佢哋係一個比賽嚟嘅，然之後佢就係好似亂嚟咁樣，但係佢贏咗嘅喎。超多。叫咩名？我要睇下先都。好似唔記得咗叫咩？你睇下我哋呢啲經紀嚇，我哋做嘢嗰陣時就係講呢啲唔關冇厘啦家嘅嘢。搞笑嘅，你去睇下。叫咩係篤波啊？唔正經咁樣，但係咧。但係贏咗。贏咗，佢嗰啲係我唔知點講，就係好犀利。professional 嗰啲。嗰啲 competition 啊，係啊。咁犀利。OK 嗱，你等我諗下個名。咁你諗下，你揾下啊嗱，泳池我哋轉翻 camera 過去，唔好意思啊，今次會轉嚟轉去啊。今次錄得唔係咁好咧。哇！落雨。咩唔喺度？係唔係係因為個導演唔喺度，唔好咁講啦。我哋好需要你㗎，楊導演。楊導演快啲翻嚟。嗱，有個 fireplace 喺度啊。嗱，咁佢哋話呢個泳池就好似唔係恆溫嘅。OK。好似夏天先至用啊嘛。係啦，咁就應該會凍啲啊，啲水又唔係恆溫㗎。It's okay。嗱，咁呢度係個 space 係可以租㗎，開 party 嗰陣時。OK。好全啊，好大啊。係啊，跟住有個廚房喺嗰一邊咁樣。係，跟住樓上仲有多啲位㗎喎。Study room。唔係有一個打 table tennis，有個係乒乓波啊。Oh nice。係真係嚇，喂堅㗎喎！我哋嗰5蚊係繼續罰㗎。係咧。罰你啫嘛，咪罰我。知唔知邊個起㗎呢個？Polygon 啊嘛。係喎，你又知嘅？咁睇得出係嘛？大佬。係睇得出定係？我唔知啊，我係經紀嚟㗎喎。經紀嚟㗎嘛。嚟之前都要做下少少功課嘅。所以大家唔想請我，其實可以請佢嘅。Here。有做功課啊！開門。哎呀，熄翻啲燈先啊！我哋好環保。唔該晒，好。好，嗱，我哋睇下有呢個大經紀幫手。搞掂，好，哇，好快喎！嗱，有廚房喺度啦。其實個燒氣好高呢度。個燒氣係好高，個 amenity 又好舒服，係啊。有啊，佢呢邊係嗱，咁佢呢邊係 geothermal 嘅。OK，係啦。係好舒服嘅。咁 geothermal 同埋呢個 heat pump 嗰啲有咩分別咧？有咩分別咧？對唔住，我唔係做冷氣嘅。專業啲問題要問專業啲人。係啦，專業嘅問題問專業。唔好意思，要你答。唔係呢度，我要影埋俾大家睇啊！係好嗱，呢個睇一落雨啲人就走咯，我發覺。你哋唔可以慢慢咁樣享受啲雨嘅咩？嗱，唔好意思啊，嗱咁講翻，呢度上面係有2間呢個出租房㗎。OK。有2間房係可以出租俾即係你啲 friends 啊。啲 guest room 係嘛？係 guest suite 咯，係啊。你應該話係。我又講咗英文啦嚇。唔係，咁係 guest suite 啊嘛。係咯，即係客房咯，係咪？係 strata 嘅 guest room。係啦，喺呢一度夾嘅。你啲朋友親戚嚟咧就可以同你住同一棟樓啦。個重要性係咪？係啦。我哋要講重點。OK。多謝你教我一堂啊！冇請錯人嚇。又唔使有係啦，有做功課。喂，你想搶我啲客，我係唔會擺你嗰啲 contact。唔緊要啦，你得閒去旅行嗰時，我係幫你 take care 噶嘛。去旅行。冇啦，去多啲。122啊，個單位係，但係我哋轉頭翻嚟，我哋睇埋呢個單位。好順我個 number 122。梗係啦，122係。Nice。好好，乜都容易。佢2個電梯好似係。兩部 lift 㗎係啊，佢好似有一部喺嗰邊，係。嗱，我哋而家入一入 lift 啦，個 lift 都好靚㗎。好新淨喎。咁我哋帶大家去睇一睇停車位先啦。OK， 好齊全我哋睇得。哇，今個 video 咪好長，冇人幫手剪添啊，點算咧嚇？你叫咩？楊導演。楊導演快啲翻嚟啦！佢今日上機啊！早知你同佢講，我幫佢去，然之後佢跟住嚟影啊嘛。係咯，就係如果你喺，好 OK 啦 ，OK，good thank you。咁我哋轉翻個角度啦嚇。好，因為嗰橛要 cut 一 cut 噶嘛，哇好多嘢搞，原來執片真係。大佬。嗱，我拍咗呢度呢位唔拍得嘅 ，OK， 冇俾人睇到個車牌。唔好俾人睇到車牌，一陣有啲好瘋狂嗰啲 fans 去揾我。打招呼，如果唔係就俾 ticket 啦。係啊，唔係 Philippe 好 nice 嘅都。不過咁我哋落去停車場，佢個車位咧就係一出嚟
遮我個車牌先。一出嚟嗰個就係個停車位啦。喺邊度停車位？直頭喺部 lift 隔離啊！佢哋嗰個unit 嘅停車位。係啊。咁好方便喎。係啊，嗱咁係啦，咁如果去抌垃圾嗰啲咧，就喺最尾嗰邊嘅。幾好喎！你就唔使成日都聞到啲垃圾味。聞到啊，係啊。咁佢有分2期噶嘛 Mayfair。哦耶！係啊，咁佢就係最早期，好似佢呢個係啊做，哇！你真係有做功課喎。有做功課嚇，喂，真係犀利喎嚇！原來我啲競爭對手係咁厲害，我都要做翻多啲功課先得。我準備你隨時出去旅行嗰陣時，就隨時可以smoothly 咁樣接你個客。哇 smoothly 似係搶客我哋。我呢個唔係叫搶，啲係點樣講？幫你照顧啲客係啦。咁你翻嚟咪繼續估唔到你照顧佢啊嘛。咁 nice 嘅原來你。嗱，唔 nice 㗎。垃圾房喺嗰度係咪？俾大家睇埋啦，橫掂都係，因為個 seller 佢哋做喺樓上嗰度，唔知喺度食緊嘢啊！唔好意思啊，要你睇呢個垃圾房。唔緊要，我都要學下。學下。係啊。嗱喺嗰邊 ，OK。嗱咁頭先行過嚟都好近啦，係咪？係啊。嗱咁呢一度咧係仲有 visitor parking 添㗎。喺邊？哦，呢一啲就係 visitor parking。係啊，呢啲 visitor parking。幾多個喎？好多㗎。係啊，哇，好快喎！喂，我去日本玩啊，係咪？好玩啊！跟住我租咗部車啊嘛。佢哋嗰邊揸車係好禮讓嘅，即係都相對嚟講都好慢嘅。好慢？即係佢哋嗰邊揸得好慢嘅啲車都係啊。咁變到咧好易揸。但係佢哋嗰啲地方咪細啲啊？日本啲車窄啲咯，條路又窄啲咯。但係整體嚟講 OK 㗎，唔係 OK 嘅。我今年嘅目標係唔可以講咁多 OK 嘅。咁即係好。係都好好嘅。哇，好乾淨。嗱，好乾淨咧，跟住啲垃圾一抌入去咧，佢就會 compress。咦？都話唔好講英文啊嚇。咁中文係乜嘢？你教下我。咪壓縮機咁，我哋中意壓啦，有啲嘢壓啦。OK。之後佢就會壓扁啲垃圾，跟住推晒嚟呢度，咁一車咁樣就清啦。真係好乾淨啊！其實，喂，因為有呢個。OK 啊。叫咩？壓縮機啊？你係咪啱㗎？係啦，壓縮機唔知啊，係差唔多。但係咧，我就同你講，其實佢呢個停車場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係淨係得一層，咁你就唔使落去，唔使係咁兜，係啊。同埋佢啲 parking 又幾多下喎？影唔到你添。唔緊要啦。係要嘅嚇。係啊，我哋行翻入去。喺呢度。我影佢添，我怕醜。唔得，你怕醜，冇得玩啦，咦？我是那個社恐。叫咩啊？咩恐啊？咩恐？哦，社恐啊 ，OK 啊。社恐係嘛？係咪咁個相反詞係咪咩社牛啊？我唔明咩社牛。社牛就係好中意 social 嗰啲。唔似你社牛。我唔係社牛，我社恐嚟㗎，我好驚。我係為咗揾食先至嚇。要咁樣拋頭露面，哇！我係賣藝唔賣身。Oh my god！有冇嚇？喂，有冇？啲人啊？係咪？喂，有冇？我唔記得講句哭嗰啲，我一陣臨尾要補翻啲嘢。臨尾要講翻一句話嗱，大家記得睇片要睇到全部啊，記得要睇到尾啊，咁樣係啊。記得。係啊。Like subscribe。click and like 係啊，記得 subscribe 喎嚇，真係講真嚇。人哋拋頭露面好辛苦㗎，知唔知啊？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又要攞住個，又要做阿楊導演嗰個聲，又要自己錄添喎，今日好攰啊，拎到隻手都。又要自己開燈。係啊，開門。係啊，好多嘢搞㗎。做經紀其實真係好辛苦嘅，即係個市，尤其是個市而家淡啲咧。其實我覺得係難做㗎。OK，佢又唔好 OK 啊，成日。You get more time. Sorry 啊，講中文。時間姐姐。你有多啲時間去真係要罰，有冇人可以幫我計翻？係好啊，得幾好喎。有冇人可以幫？點樣轉俾你啊？唔識用咧，睇下幾多嘢學，唔教你，錄住自己嘅樣。唔好意思。真係唔知你。喺呢度。等我嚟嚇。我 sorry。上翻嚟先。I click it。我撳咗。如果要轉要撳3下嘅。2、3。係啊。哦。係啦，跟住我就要錄下啲 B roll 啊嗰啲咁樣。哦，I see。
但係平時唔係我做噶嘛呢啲，我哋分工合作噶嘛。平時你喺度我係係我哋可以夾。哦，唔使係啦，我係拋頭露面賣身嗰個。嗰啲位。唔賣身，我係 sorry 唔係我啫。斷磅計都幾好啊！喂，個股市跌得好犀利啊！點解？開心係嘛？開心。冇揸股票咪開心咯。而家係咪可以入咧？究竟？你知唔知咩係 tariffs 啊？我唔知啩。放心，我哋一陣考下佢。錯唔緊要嘅，好多人都唔知嘅。嗱，我哋而家歡迎嚟到122啦，係咯。咁個屋主就喺入邊啦。係咪有隻狗㗎？係啊，好正，好 cute 嘅，年紀好大。Yo， Can I come in？ OK。叫咩名隻狗仔？個 owner 喺度，隻狗係 Boo 啊。Boo，let me in please。呀，係等我抱住。嗱，你揸住先啦，唔該。我要抱隻狗，你揸住你呢個。你要抱，我要抱隻狗。哎呀 ，Boo， 其實呢個係我哋嘅 open house 嘅 agent 啊 ，OK。Open house 係咪留佢喺度㗎？咁我係咪要帶咪咪嚟啊？帶咪咪？哦 ，Open house 都冇預你。係啊。好啊。係呢個係 Sally 啊。係啊。呢個係 owner，不過呢一段我哋會 cut 咗佢啊，放心。我哋唔可以俾個 owner 拋頭露面嘅嚇。唔係喎，你應該俾佢拋頭露面，咪快啲又咪高啲嘅喎。梗係唔係啦！哇，一陣你知啲人啊會自己揾 owner 㗎，真係嚇，會自己揾 owner close deal 㗎，唔好啦嚇。因為我咪冇佣賺咯，真講心嗰句。哎呀！好啦，嚟啦。嗱，唔好意思啊，未執好晒啊，執到但係已經清咗七七八八㗎啦，因為佢哋喺屋企做嘢嘛。咁樣先至會你知道你生活有咁多空間，有咁多位置擺啲嘢。係啊，嗱，有好多嘢擺㗎。嗱，不過我哋嚟緊會再影一個 professional 嘅 photography 啊，係啊，影到個 seller 嘅靚樣添。Kim says if you film her, you need to pay her. Oh, I better not then, cause 係咩？我都未同你計工資喎。No， 我哋冇，我哋呢啲係人，我哋用人情找數嘅。OK， 嗱嚟到呢度，我介紹下啦，2012年起嘅屋 ，OK， 2房2廁。嚇？你咁辛苦抱樣嘢，我唔知佢會唔會細你喎。唔緊要。得唔得？sorry，好重喎。我哋呢係 art like 㗎。我唔會俾咪咪知道我抱緊隻狗。你翻去一聞就知道啦。但係 Boo 介紹下，喂，大家好啊，呢個係2房2廁。OK 嗱，喂 professional 啲啊。一入嚟你睇下。一入到嚟話嗱，一有個位嚇擺佢啲褸啊、清潔用品啊嚇，係咪？嗱，跟住嗱呢度咧有咗啲位擺鞋啊咁啦，跟住呢一度就一個小洗手間啦，有一個 three piece 啦 ，1 2 3係咪？係啦，嗱有一個座廁，地板有換過嘅 ，OK， 洗碗機同埋雪櫃咧都係1年前換嘅 ，OK， 咁因為10年啊嘛，10幾年啊嘛，大約咁差唔多噶啦。嗱咁地板有換過，換咗呢啲應該係 vinyl 嚟㗎。OK。咁而家新嗰啲 vinyl 係厚少少，係嗱咁嚟到呢度。有個客飯廳嗰個位啦，跟住個客廳嗰度啦，883，睇翻我哋呢講832尺，832尺 ，OK。其實我哋應該係錄住我哋講㗎，因為咧平時楊導演係好似會 cut 翻我頭先錄嗰啲嘢入去。嗱，832尺。8尺10樓底，8尺10寸半樓底 ，OK。冇9尺咩？冇9尺，爭寸半咯，係爭寸半。但係睇身都好高喎。其實寸半唔係好多嘅啫，係嘛？睇下啲咩爭寸半。樓底嗰爭寸半應該 OK 啊。有 air conditioning 嘅。係，但係有陣時啲門窄啲咧，爭寸半就好大分別。嗱，有 air conditioning 有3個 unit 嘅 ，OK， 一個喺客廳呢度啦，跟住其餘嗰2個就每間房有一個。嗱咁呢個 ground floor unit 喎，嗱我成日你覺得 ground floor unit 係點嘅咧？平時 ground floor unit 其實有啲人係好中意特登揾嘅圍住佢個陽台，
啊，係我哋有喎，咁啱嘅，係跟住咧讀埋啦嚇。跟住同埋唔需要逐 lift 搭 lift。唔需係係啊，唔使搭 lift 都好方便啊！頭先我哋都要喺停車場搭上嚟，但係平時翻屋企好快嘅，如果喺前面嘅話，好方便啊！真係。都唔使搭 lift，自己就即刻可以翻到屋企。係咯，幾方便嚇，唔使驚嘛，好多菌㗎。嗱，睇下個陽台，你去望，你喺呢度望下。OK。等我影一影你望，咁我要插翻一啲配翻音入去。嗰個Boo Boo 望下。係啊，Boo Boo。夠大啊！養寵物嘅佢就可以喺呢度。係啦，係啊，同埋如果細啲嘅狗咁，噗噗噗都可以喺度。係啊，就唔使特登走出嚟。但係咁當然要記得執啦，係咪？咁又可以 barbecue 喎。係啊，一樓就係最大嘅陽台。所以一樓係有好多好嘢㗎。咁當然都可能有少少瑕疵，但係我係唔會同大家講㗎，因為我賣緊呢個，千祈唔好。好，我哋就係講好就得㗎啦。OK。嗱，咁哎呀唔記得開燈添。開燈先啊！其實你唔開燈都幾高敏嘅，因為佢係個窗比較大。嗱，我錄翻一個錄翻開咗燈俾大家睇啦。我呢個係 B-roll 嘅啫，即係我錄完會 cut 翻入去嘅呢啲。最好係。係一個好中意打高爾夫球嘅點解棵聖誕樹仲喺度咧？大劑啊！點解棵聖誕樹仲喺度？係咪？唔係，因為呢個屋主係好中意聖誕節。聖誕節嘅時候啲派禮物俾大家，好開心啊！嗰種感覺嚇。好啦，嗱我哋嚟。你冇講啊，咁多位。咩啊？有好多位係啊，千祈唔好亂講嘢啊！我係會 cut 咗佢。喂，點解咁多盒喺度嘅做？嗱，嚟到呢度啦嚇。呢間房咧，我之前錄過㗎啦。嗱，呢間細房啊，而家咧仲有少少盒喺度，清埋啲嘢就搞掂啦。咁我哋度一度俾大家睇下8尺乘呢個最長呢棟牆，大約啦窗簾。好，8尺乘11尺，但係如果呢一度嘅話係9尺。OK， 8尺乘9尺。嗰個closet 位咯。closet 位喺度，係啊 ，closet 又係好多嘢嘅，好多位嘅。同埋個走廊係闊啲嘅。好 ，and Kim's inside, so I gotta make sure I don't film her, or else I have to pay her. No, it's all good. Yeah, I'm just gonna do a quick shot like this. 嗱，呢個就係主人房啦，好大主人房 ，OK，king size 床。係咪啊？有咁大位置喎！佢都要特登過嚟望下。Boo Boo 都要睇下。望下 king size 床。哇！入邊好大。Okay, and this is Kim. Right, but we didn't get any glimpse of her whatsoever. Okay. 你需唔需要入去嗰個同埋有個 ensuite，跟住有個 walk-in closet。OK。你咁樣好大，呢邊仲有好多空位。空間。係咧，嗱，好多位擺嘢㗎。你幾多尺832。832 square foot. Yeah. No, it's like it's really practical, right? Yeah. Oh, Kim doesn't speak Chinese. Oh. Just so you know. Okay. 你都會俾罰錢㗎，因為你唔會講英文嗰嘴。OK 啦 ，OK 個 ensuite 仲有少少嘢啊。咁到時咧，我哋影完嗰個相之後咧，大家就會睇到前後嘅分別㗎啦。我哋就係特登想俾大家睇下呢一個效果啫嘛，係咪 ？OK 嗱，不過佢呢個套房咧有啲特別喎，一個洗手盆啦，雖然得，但係佢有得 shower 同埋有一個 bathtub 喺呢度，你睇唔睇到？其實好闊㗎。好闊咧。係啊，其實你咁樣影咧，就係可以俾大家知道真實情況，你可以擺咁多樣嘢。係咧。係咪？係特登㗎，係。我哋係特登咁樣影嘅，好嗱，咁我哋睇完啦呢度，熄燈先。cabinet 都好多㗎，你睇下。好多 cabinet 㗎。個廁所。嗱，俾大家睇下啦，嗱 ，cabinet。
係咪你影喺呢個細嘅位置啫？其實。呀，嗱，咁我一陣再轉埋鏡頭俾大家睇下，呢個係個 seller 個 girlfriend。OK， 嗱就，bye bye Kim。Yeah. Rent for a year first. OK， 嗱，我睇翻廚房未影咩？好啦，嗱不過嗱間屋咧832尺2房2廁，大約係咁噶啦，係咪？其實都係好。佢俾一個感覺就係雖然800幾尺，但係你 feel 成900尺嚟講真，因為佢樓頂高同埋佢冇太多浪費嘅空間。咦，我未俾利是你喎，你咁好口嘅。緊要嘅，到時我知道去邊度 claim。係咪啊？嗱，但係我認同嘅，因為呢一度有啲900尺咧，其實個 layout 係一模一樣嘅喎。咁可能係真係個廳再闊多少少，間屋再個單位深多少少。係。但係其實多咗出嚟嘅位，你就可能會覺得，其實我係咪需要俾貴啲去買多少少呢一個空間咧？但係其實定係應該買呢個已經夠用啦，所有位都。係啊。其實最主要就係佢個 floor plan 嘅 set up，同埋佢係呢個係闊嘅。咁闊咧就其實係好多空間嘅。你寧願闊啲，唔要深啲，因為深啲你幾大你都冇咩，唔係咁好用咯。係啊。所以我個人冇乜深度嘅。OK， 我係得闊嘅咋。但係我都同意啊，我覺得係闊啲係真係好用好多，因為四方方形咁啊嘛。係啊。嗱，咁我哋好似你冇深度，係嘛？佢跟唔切雖然唔係深，啦，係嘛？但係佢好有深度，因為佢播好多樣嘢。係可以，唔係，但我哋睇一睇呢度啦，度一度11尺闊，係好闊㗎，11尺闊真係係。同埋有啲細啲單位都冇。即係我哋而家嗰啲燈咧係暗少少嘅，所以你覺得冇咩陽光，但係實質上係好光猛嘅。今日落雨天啊嘛，比較暗啲係啊。但係如果你中意光猛啲就換啲燈就得㗎咯。佢本身嗰個即係好多 natural lights coming in。都有嘅呢邊係啊，唔係，但係始終 ground floor 嘅咧都會暗少少嘅，係啊。但係我覺得但係你個好處就係你有一個咁大嘅陽台喎。唔係，你冇咩太多阻滯咧就 O K 啦。你冇啲大 tree 啊，你就係得你自己嗰啲。但因為今日係陰天，所以今日陰天啲，係啊。你向邊度啊？向東。呢邊係向北啊。北咩？係向北㗎，所以其實會相對嚟講係會暗啲嘅，係啊。但係當如果真係有陽光咧，佢哋射落去對面個 building 嗰個位咧，其實係光猛嘅都係會有光入嚟嘅，即係好似頭先呢間房咁樣多少少嘢啦。但係我一陣會補翻一個 shot 喺入邊，即係佢貼住窗口咧係有好多天然光嘅自然光喺嗰度，係咯。咁所以係我自己真心覺得呢間屋嘅性價比係高嘅。咁我哋開價係開749990。74萬 OK 啊！你保養到啲，你睇佢個間隔同埋個即係你嗰啲original 係嘛？都仲係保養得非常之好。好多都係 original 嘅。同埋佢 kitchen 都夠用，你有冇影到 kitchen？廚房有影，我一陣會再補翻，係，但係我會影翻嘅，係，因為今日都係嗰句啦，導演唔喺度幫手，係，咁佢平時我哋一路傾偈，佢會補翻，之後會補翻晒全部嘢，係啊，踢晒腳。係咪又好想導演啦？係啊，好掛住佢係未上飛機嘅。你叫佢。我而家揸車過去，你唔好走，落住雨咁樣係嘛 ？OK，我叫佢唔好走，佢係唔會騷我嘅。嗱，呢個係我，佢都好乖啊，一直去睇。好乖呢隻人。係啊。係。好可愛添喎嚇！你唔似12歲喎。不過我覺得咪咪乖啲。係咩？唔係你咪咪廢喎會。佢都有廢啊，唔成日先廢啊。係頭先咪廢咗幾個。我都唔記得。但係平時佢唔廢㗎。係啊。哇！好靚。陌生人就廢。OK 嗱咁講翻啦，因為呢個係
ground floor 啊嘛，係啦，1樓嘅單位啊嘛，所以你諗下喎，成棟樓有4層啊嘛呢度，咁係得頂樓同1樓，其餘就夾喺中間㗎，所以1樓嘅單位咧貨源通常係比較少嘅，大家，咁又好適合啲養狗嘅朋友啦，又或者可能年紀大啲唔想行咁多樓梯啊！不過 apartment 都冇得樓梯嘅，嗱不過搭 lift 咯，係咯，係啊，唔使點等 lift 咯，係啊，都有好㗎，係啊。咁你話會唔會話冇啦？係我唔記得咗我想講咩啦。不過係佢1樓係咪樓底特別高啲定係所有都係？佢唔係，佢我一開始以為係，但我睇翻啲資料都唔係嘅，其他都係高樓底嘅。其實你要 emphasize 呢一個係佢哋第一期嘅。係第一期。所以第一期其實佢哋嗰啲空間啊、間隔 floor plan 係靚啲嘅。你相比下其他係有即係比較beneficial 比較大啲嘅。唔同發展商做法唔同咯。有啲第一期會做得好好，因為想開頭好啊嘛，跟住賣順咗啦。咁有啲就唔係，有啲係每期慢慢去再改得好啲，改得好啲都有係。不過都係嘅，但係真係放我嘅，即係其實因為呢排全部都係 Polygon 係啊，即係好似即係新啲啊 Berkeley 啊，或者 Alexandra Court 嗰啲，要細啲啊嘛，細少少嘅個單位係，但係咁佢嗰啲起得密啲添啊嘛，佢6層喎，呢度4層啫喎，lift 都唔使等咁，lift 都要等耐啲咯嗰啲係啊，咁但係係咯，即係但係對比起淨係你對比起對面 Concord 嗰個啦，Concord 嗰個600幾蚊管理費就高少少。都唔少嘅其實，我比較有禮貌咁講，高100幾蚊喎。哇，好多喎，唔係好少少。係啊，你500蚊要高，係咯。嗰個好似係因為佢係 thermal something geothermal。但係呢度都係啊，呢度都係 geothermal 㗎。係點解咁高嘅？唔知點解，我冇深入去研究過點解，係啊，係咯。我哋會靚啲㗎啦。係呢個好啲嘅，係帶客嚟啊嚇，帶客嚟，好快冇啊，你紅包大啲啦，係好快就冇啦，乜盤我都係咁講，係有啲買成年啦，好快冇啦。First come first serve 嚇。係啊，不過真係係啦，嗱，不過睇完呢度嚇，有冇啲咩問題咧？仲有冇啲咩專業嘅問題想問下我哋？管理費係啦，不過我再講多次啦，832尺 ，OK，2012年起好嘅，咁今年就13年屋啦，大約係啊，咁屋主喺度咧住咗10年㗎。佢係2015年6月嗰陣時買嘅，咁當然係我幫佢買㗎啦。原來我已經奉獻咗。係咪想講你揀得最好啊？唔好咁講，大家明嘅有啲嘢唔講啦。嗱，不過哇，原來我已經奉獻咗咁多年嚇，俾呢個地產真係含。原來你咁老啦。係好細。唔好意思啊，暴露年齡。唔好意思，冇問題。我18歲出嚟做。係最好就係而家都係啊，又係咁，但係係啦，嗱，住咗10年，住咗咁耐都有原因啦，因為真係好住嘅，係仲好方便啊！而家方便真係好方便，係啊，以前都好似未有 Walmart 嘅喎，係以前個屋主話 no 啊嚇，屋主同我好兄弟嚟嘅嚇，識咗好多年，所以我哋一定要賣到個好價㗎嘛，幫佢嚇，係啊，所以嗱咁就要你哋幫手啦。唔係要你幫手好嘢㗎，係啊，你哋要幫自己，係啦，你要幫自己覺得合適嘅咪買咯，少啲嘅 ground floor 真係。係，其實 ground floor 好特別㗎。係。你即係你因為呢啲係屬於矮層嘅，咁你 ground floor 係其實講真句 ground floor 係最好嘅，因為佢係patio level，你個陽台係。大好都係真係可以用到個用途嘅，係真係會用到嘅。其他嘅樓層上最頂樓咁，人哋好中意睇 view 嗰啲會中意，但係你嗰啲矮層其實講真冇咩特別嘅啫，個 feel 都係咁啊，係咯，所以都唔好意思叫 penthouse 陣時4樓嗰啲，係啊，呢個係頂樓嚟嘅。人哋話 penthouse，你真係要注意下，你問下幾多樓？如果4樓嘅 penthouse 咧就，I don't think。我覺得有咩係有道理啊，有道理。嗱，今次好多謝你嚟睇翻我哋個 listing，仲有啲咩利是大啲。我啲利是5蚊封嘅啫。Oh no！有我張卡片添。又唔使啊！你冇我講多幾次英文就派多幾張。我個垃圾桶嘅位置好冇？大經紀係嘛？大經紀。好啦，
嗱咁上盤日期係4月9號。4月9號，我記住。4月9號禮拜三係啊，咁但係啲相都係4月9號先影好添啊。OK。係咁嗱，不過嗱，我今晚就會擺呢條片上網啦。咁快？係啊，因為最好就係我自己執嘅，咁條片可能會比較樣衰。係啊。又俾你呃咗啦，我以為楊導演喺度已經靚啲，係啊，特登化埋妝過嚟，點知楊家衞導演喺度。OK 嗱，咁係啦，咁我而家補埋啲 B-roll 啊，我哋一齊出去再傾下。OK，我哋唔好阻住個屋主啊，佢要食 lunch。唔係隻狗我哋 keep。你係咪買樓送狗啊？我梗唔得啦，佢唔捨得係一定係，俾多10萬都唔制啊。OK，可能12萬。12，你有冇問人？好啦，嗱，我哋轉頭 owner 先啊。嗱，你擺低隻狗先啦。OK，好。OK，你等我。嗱，我轉頭會再翻嚟影啲 B-roll 嗰啲 shot。但係嗱，我而家同 Sally 出去嚇，再傾下偈先。攞條鎖匙攞咗。OK 啦，又 OK 啦。係好 mini 啊，係個 Pomeranian。佢又揸啫嗱，你錄下佢啊，咁靚仔啊！係啊，你睇呢度。唔好自己揾佢啊，大家嚇！我會鎖起佢，鎖起佢，唔會俾你哋啲買家揾到佢。有 Boo 喺度。Boo，係咪好可愛咧？Boo 都係，我覺得好真係正，忍唔住錄佢。不如我將我嘅 channel 變成做狗嗰啲 clips 仲好，可能多啲人睇。係要啊！我可以貢獻咪咪俾你，1個鐘100蚊。哇！食水好深 ，right？ Stanley 啊，有冇？我頭先 introduce 咗未啊？OK。好啦，122。好啦，122 OK， 好攰咧，我揸半個鐘啊，大佬。唔係，係個 Boo。Boo， 有少少係喎，頭先你抱住佢喎。抱住成全程啊！唔該曬。呢個費用。請食飯。呢個費用到時。單雕 close 咗請食飯 OK。好啦，嗱，咁我哋而家咧就你拍咗前面啊？係我拍咗前面。我諗前面日頭都好多位拍嘅。OK， 夜晚就可能少啲。OK。嗱，咁我哋問下，我哋不如我哋去嗰邊傾下偈啊！你幾點要走啊？而家11點12.3。啊！你要去邊啊？今日？我要去溫哥華。溫哥華？係啊。去溫哥華有咩搞咧？12點半啦，好唔好？俾多啲15分鐘。12點半啦，好，15分鐘傾下偈啊！傾下個 promote 下你啊嘛。哦，唔使。要嘅。冇，好嘅。怕醜啊！點會？唔好揾我。做生意唔好怕醜啊！怕醜啊！哇，真係好舒服呢度。真係舒服啊！呢度嗱，一入嚟我一陣又要補翻。你話哇，真係好舒服啊！咁我就會咧錄個 B-roll 係咁樣錄住佢咁樣入嚟嗰下，跟住就配翻你嗰句，哇！真係好舒服。楊導演，你唔好走太耐啊！嚇，可能我呢一個月自己拍自己 cut 嚇，取代咗你㗎。講笑啫，唔好走。佢聽唔到啊！嗱，坐喺度啊，我哋要點樣個 lighting 可以好啲？你覺得呢排樓市點啊？係啊，呢排樓市點？我哋呢排樓市係嘛？係啊，直情係買家嘅時候啦。買家所以咧，我都覺係啊。而家兩房全新嗰啲其實80幾萬，係80幾萬以上。然之後佢啲佢個房間啊，房間位置都係好大，嗰個 master bedroom 直情係好似佢成一邊。係啊，佢係你買呢個屋咧就送張台俾你啦，免費送啦。咪真係我個銀包嗰度出咯。不過講咗就係㗎啦 ，OK 係啦嗱。你張台未賣到嘅話，你說服下個買家啊嘛。我會有張台。係啊。濕碎。Derek 都去送俾你。幫手睇下咧。唔係，我係咁you know 真心嘅講你呢個優點出嚟嘅。係啊，每一未俾錢佢。未俾錢㗎，我會記得㗎 ，Don't worry。啲人情仲貴。唔使啦，你紅包俾我得㗎啦。你個courtyard係向住入邊嘅。
向住個入邊嘅花園嘅，唔似向出邊嗰啲，你就冇咁嘈，同埋冇咁多即係嗰啲有多啲塵咯，係有多啲呢個私人嘅空間，係私隱度高啲。係啦。你講 courtyard 啊頭先？又唔會俾錢5蚊。我唱咗咁大沓啊！鬼叫你唔俾個紅包先咩？我咪唔講。我嗰次去脫麥啊嘛，喺 Broadway 嗰邊。你去脫麥？係啊，未脫晒，一次脫唔到噶。係啊，佢每次因為佢次次計錢啊嘛，咁佢一次脫唔晒嘅，永遠都話。你搽嗰啲防曬啊嘛。有咩用啊？脫麥關防曬咩事啊？係嘅咩？嗱，不過講翻先，係我真係對咗。即係幾百蚊5蚊紙㗎嘛，咁但係嗰陣時候啱啱脫完咗，即係我做完個 laser 之後即刻過去，跟住個女仔咁我戴住 mask，咁就都然睇得到。你除下 mask 啊咁。點解佢要你除 mask 咁？咁佢因為唱咁多，可能佢覺得有啲奇怪係。你去銀行啊？係啊，人哋以為你想打劫。係佢呢條友要咁多5蚊做咩？跟住一除個 mask 話就難點跳過。仲梗懷疑你想做乜嘢啦？跟住又染金晒個髮咧，嗰陣時啱啱染完。呢啲咪咩好搞笑。非主流。非咩啊？非主流。係非主流。你呢啲頭髮咪非主流咩？咩啊？我翻到香港周街都係，原來黑色頭髮先係非主流啊！你話喺香港？係啊，喺香港真係。香港又係，日本都唔係嘅，係啊，但係香港係。你幾時翻去中國行下？我都想啊，冇辦法，我要做嘢咧。呢個 Derek 成日都去旅行，咁我就要喺度。你遞到啲紅包就唔特別你㗎啦。主要係我樣衰咁係。係啲人哋講真嗰句。OK 啦，喺3月份嗰個報告出咗啦嘛，咁地產局有一句咧，好簡單嘅，即係佢就係話個 market 係 for buyers 㗎啦。係。但係好明顯嘅。但係佢話係冇 buyer。咁就大劑啲啦，係咪？我唔覺得係冇 buyer，其實有嘅。我做啲 open house 雖然淡啲，但係都係有 buyer。都有人嚟嘅。咁而家啲 buyer 就係好實際㗎啦，佢唔似係啊，唔似以前幾年咁樣好瘋狂。係啊，唔似話乜都買啦。係啊，所以你真係好盤都係買得到嘅價錢嘅啫。係啊，所以我完全冇擔心過呢個盤。係，其實我都唔諗住拍呢條片㗎啦。都一定買得到都要拍嘅，都拍下啦。你拍好耐未上盤，都已經有人嚟 contact 你㗎啦。幫自己買。如果你哋未有經紀想買，你可以揾我，我可以俾你哋未有經紀揾佢啦，係啦。係啊，即係我對呢個盤都算係完全熟㗎啦。不過你係第一個 agent 嚟睇過啦，除咗我之外，係咪？係。我可以好好啲對表你嘅，雖然佢係咩啊？即係 listing agent 啦，我哋嗰個拍片啦，但係我係會好好做 buyer agent 嘅。佢會咁，佢當然係擺 buyer 嘅 interest 為先嘅，係啦，但係咁我已經知道晒佢嘅談判嘅策略啦嚇。咁唔係嘅，你做個 buyer 先至要知道嘅。係咪？可能佢就話我知道 Derek 知道，咁我就要改變下。所以其實嗱，經紀係知己知彼啊嘛。係知己知彼係，所以我會換個第二個人去 negotiate 佢。不過唔使驚嘅，我哋呢啲都好透明嘅，大家都知道嘅係。即係其實好多係啊，即係有好多價錢嗰啲你都揾到啦嘛。嗱，不過嗱，仲有少少時間啦，12點半問多佢一條問，你知唔知道關稅？有冇聽過咩關稅 ？Tariff 係啦，有冇聽過關菊英啊？關菊英。關心妍知唔知邊個？考起我啦。咁關稅佢又識喎，好啦，咁關稅。你講。關稅係咩？你知道關稅幾多嘢嚇 ？Tariff 究竟係咩？其實你都考起我啦，我覺得冇問題嘅。我唔係咁識咯，因為我淨係知道話你係關於 import export 嘅，即係你入嚟嘅，即係你國家要收稅啊嘛，係咪？係啦。咁你就政治問題啫，你只要你就想即係俾唔俾佢哋入口啊，或者想焗住要賣自己國家嗰啲嘢咯產品。嗱，咁當然而家差唔多啦，right direction 呀。點解我問你咧？因為我喺度，因為我自己一開始都唔係太清楚咩係 tariff 嘅，咁我就係知道係一個 tax，即係一個稅啦，係咪？咁邊個俾啊？呢啲其實我唔係好清楚嘅。咁我發覺，咦，原來唔係淨係我唔清楚，
個都唔清楚。其實呢啲係太過政治化啦喎，嗰啲都唔係㗎，咁所以我就問清楚，即係我就自己去做啲睇下，即係做下功課睇下咩，咁我就明點解即係而家 Donald Trump 特朗普都係要收關稅嘛，係啦，咁所以我又問下其他人知唔知咩，咁對地產會唔會有啲咩影響咁所以。但係佢關稅咪不嬲都有收嘅咩？嗱，關稅不嬲收，但係而家佢係加關稅。係，佢好似真係加咗好離譜好多。即係而家美國咪個個都喺度反對嘅咩？都，因為咁我唔知啦，係咪啊？但係你睇新聞係見到有示威嘅，但係你知有陣時新聞淨係俾你睇你想，即係佢想你睇嗰啲嘅，係咪？係啊，咁嗱，咁影響咧？咁加關稅，影響關稅有咩影響？遲啲我下一個 video 會講下關稅。吹下水都好，係啊，我知道，因為其實有嘅，我覺得係有嘅。咁嗱，咁關稅你知唔知係邊個收嘅咧？嗱，我當而家美國加拿大當2%關稅。Subscribe 係啦，有經紀嘅聯絡我咯，我哋都安排睇。冇經紀嘅你係可以聯絡佢嚟睇嘅。你去聯絡 Derek 都得㗎。係聯絡我，叫我可唔可以俾莎莉電話我？可以，anytime。OK，可以。而家我哋缺買家，所以 anytime。係嘛，缺買家。而家係真係個市場係買家主導嘅，真係。係買家主導。嗱，咁好啦。係啊，可以揾到好多好嘢嘅，相信我哋啦。係啊，下次我哋再同阿莎莉吹下水啊！下次我哋講下點解要請經紀係咪？就係梗係揾經紀話俾你聽。或者你哋有更深刻嘅問題，我哋下次都可以 discuss。係啊，你留言啦，不過冇乜人留言㗎。冇咩人，因為我哋主動講啦。係，你主動，我哋主動諗啲嘢講就得喎。係啊，冇乜人留言，因為好多都喺電視機睇㗎。I see。係啊。或者你唔想留言，你去打電話俾佢喂，你可唔可以講呢個？咁就 announce 係啊，都可以。不過你打電話俾我未必聽，你 No stupid questions。唔係，there's no such thing as 喂講咩問題我哋都會諗嘅。好啦，嗱咁今日係咁多，多謝晒 Fist Pump 啦，Fist Pump。好啦，拜拜。我熄機啦。嘟。